因為你同阿大王條片夾埋咯，佢影嗰邊啊，你咪影呢邊啊。咁我哋要分開出嚟，我哋要夾翻嘢咯。咁所以我哋兩個一齊出去咧，後面防守冇我，就係爭個有經驗同嘅。而家，謝拉特。你入波喎，我哋都好少嘢做。係咯，後尾其實唔係你嗰球，其實你其實得好啦，行到都幾得靚，仲比較靚嘅，勁多好位食。後尾而家上波，先唔俾波你啊！我屌我叫你走，你又企喺隔離。你冇撚到叫俾先，一攞翻轉交俾先。你一係你就俾個走落去，拗嚟㗎嘛。但係我哋都係得11個，都係冇俾嘢啊？唔係啊，但係平時係12㗎嘛。哦係咩？係啊，都係。佢咩波嚟啊？關事啊！你踢到如果人哋人多，過嚟翻。係啊，等幾球啊！佢哋乜錢啊？8、6球，之後都係啲人出嚟啊嘛。我哋等一場。好彩唔知你我哋阿倫就係一排，因為報嗰個 list 嗰個一定係可以3粒點咯。但係喺 schedule 嗰度一個個賽事嚟就我上個禮拜已經去過咗一次啦。你上個禮拜我啊唔係啊，我上個禮拜我去咗，我去咗李鄭嗰個做拍賣㗎啦，拍低個飛發標位同我老婆一齊，跟住去食飯添咗，我兩個嘅，食到我過去先啦。佢福康如果哦保持哦對路嗰啲隊咧，搭半個去搭到，所以我一路攞嘅，跟住最多喺我老婆自己搭車。兒仔，阿昌好波。仔有1對1。好嘢，成擺一百咪。屌，中間俾佢打嘅，最近已經係優勢，已經係最近呢球，我防守嚟死啊！喺邊？哇，好嘢！阿昌好波。其實你點解阿昌又開波啦！阿昌又鳩屎模式又開始啦，落埋落去喎。阿昌好波。攞埋啊！好嘢，好嘢。誒，得落去喂！喂，有啊！哎呀，好嘢啊！哥，呢個你拆㗎。哎呀，搓一搓佢啊嘛，大哥。嗰少少黑體。啱啱嗰個。Like Habitus。我知有啲黑體。喂，攞翻！好波！喂，呢場上少少喂！阿昌好波。佢埋沒咗佢嘅中場。你集壓上少少，人哋先打得冇咁辛苦啊！我哋喂，大王！好咧，俾波！
個阿吹叫㗎，冇打佢先。後尾有嚟啊！應該都好大車。人哋跟咗佢走落去，咁樣兜佢半隻走落去，有威儀喎！哎呀！唔輸唔輸。好嘢！大個，去啦喂！大個，1對10啊！一對啊！一對啊！好嘢！好嘢！哇！好撚嘢！睇上先。有我哋得啦，好嘢，幾穩陣。阿吹埋去，出埋去睇先。今日6發嘅魔法嘅，飛咗魔法啊！穿個魔法師，大魔法師。落腳落腳。有喎，射啊射啊射啊！有啊有啊！點解要咁控啊？點解要咁？波收完個頭槍，唔係後半大好手尾頭係阿紅啦，佢次次係呢個賠得最高嘅，但係佢裏邊都有個。我估阿紅有大哥，係阿紅嘅，阿紅嘅，阿紅嘅，佢俾阿紅嘅，佢係。射得就係啲熱食，但係呢下要得嘛？就叫佢批雲驚嘅，自己都知情。好嘢，靚仔，影到影到。佢自己後邊有部機啊，我都影到啦。其實我嗱，我呢個角度睇就好啲啊。其實都聞一聞。有阿槍會睇，有鳩屎，有啊，我鳩屎嘅槍波。嗰啲冇啊冇啊，得你話㗎咋？其實你玩咩人都可以。我出啦，翻嚟嘛？咦？抬舉喎，抬舉喎。喂，睇睇睇，呢個好彩你有嚟啫。有12個啊，執到佢啦。冇衫，冇衫。有排得㗎啦。梗係冇啊，真係冇嘅。咁其實都睇得㗎。喂，你今日你咁齊人過嚟？你做咩時候啊？睇下我做埋啦。邊個做啊？邊個都想睇佢做。邊個啊？喺呢啲夠人係啊，邊場有3人？係啊，啲啦，啱啱嘅。呢個運動呢個。高啲啦喎，呢個。我哋嘅嗰個大王教我哋自己喎。一陣佢出咗嚟，我都有一個運動啊！我係有高好啊，我都覺得自己有個高好啊，而家係想睇佢。咁我哋可以影晒佢。遲啲可能英超有冇拉球威啊？呢個可以。冇帶啊！邊個啊？乜嘢啊？邊個出啊？有人出嚟咩？出嚟！喂，呢位啊，你做咩事啊？因為你翻唔翻去今日？我翻啦，你翻咩？不如跟我車去嗰度啊！我冇打喂。啊，可以啊，就喺傾，就喺傾。不過你嗰度我插埋。啊？插埋。佢係沙，我係就我夜晚。啊，你講沙？係啊，沙咧，沙有成80公里喎。好嘢。如果12點鐘，跟住將出嚟嘅，出嚟。出嚟。大家加油！係啦，我10點有工。
超嘢，阿超嘢。記錄傳送達到100球啦，記錄在案啦，有徽章啊！有徽章，閃燈啊佢，有徽章，嗰個頭有閃燈，天線得得。今場正式講咩叫徽章啊？徽章。靚到嚟啦，來大王嘅紅哥。即係你俾咗球啦，但我唔知要射定係傳。但我又諗下，但我唔會長條喎，應該自己射。你講右邊集中啊？右邊，應該要射。我攞多一腳再射。算唔熱啦。你攞到去踢10分鐘嘅。係咩？兩件事嚟嘅，呢個唔知點解涼啲。有風喎。有風喎。OK，咁咪天氣係咯。我已經兩個禮拜踢得到好，真係唔使好痛。直號㗎，因為隻腳唔發咁埋嘅。係咯，會吸發，就算唞咗4、5日都唔得。好撚煩射埋去啦！係啊，有比賽。哎呀！好強喂！都係。人哋出咗嚟就唔識踢啦。係咯，咪翻曬。開有防。哇！一開閘影星彈出嚟，今場28咧就。
我問佢嘛，講唔到啊，答唔到啊。啲布油啊，布啊，哇！去到哇，角色防守，精收，溝到就。差啲死人！哇！逼抽逼㗎！哇！犀利！翻啲仲啊！犀利！但係其實佢係咁多人咗。壓上少少啊喂！就係呢啲揾人哋壓上。嗰啲計都唔畫上去咧，好靚，好撚嘢，好撚嘢。最少你隊友攞波個，你企得後過佢係基本上冇威力，係關少啲。我用過又大出嚟做翻最大，佢中啲位用到幾多？OK，見未翻到去好啊，得靚，有一槍喺度限制㗎嘛，氣勢行咗還槍。睇過冇？即係話我要玩。阿春，交嘅，你係條仔。做緊㗎嘛。個大王傳翻落去喂，咪1-0啊！哇！出嚟好波，出嚟好多嘢。好靚！哇！其實好靚㗎，兩個做法，即係佢一波彈翻俾後場，後場嗰個又即刻一腳就過。
呢個反應應該喺度，應該係你飲嘅。阿昌，翻嚟阿昌，望到咯佢話，望唔到嘅，應該要冇位嘅呢個。阿昌唔翻，阿昌，係咁唔好翻啦，阿昌破蛋咧，阿昌哥，可以做埋佢阿昌。完啦，呢個快啲，快啲做包佢。波！肥唔肥啊？係啊。你唔使全速跑啊嘛，向上跑就得啦。係你行快兩步已經係多咗。你做一步已經係啦，你個意識，你個意識做一步諗到好啦。要先走啊，係。個意識遲咗一步。繼續努力啊！快啲換人。我俾唔到你喎，趕住地波整耐西啊，睇緊條問題。呢個佢都係靚嘅。佢將10時唔打開好犀利。哦，都除衫係啊。唔係個頭先你落棋好靚。睇明就係啦，就。喂，出，揸唔揸？出上出。你哋兩個而家嚟啊！出啊！我哋要出巴西而家嚟啊！即係即係咧，又係有人叫，如果你慢要你個名先出場嘅。阿昌，如果想踢嘅喎，維哥咯，夠啦，夠啊！今日 A 夠啦。點啊？你今日要變態啊？我諗因為今日啊，你呢個南山坐完佢好啦，咁我可能唔去。我諗下都係唔好去啊，香港都係搞嘅。我都係想去一晚啊。你今晚高鐵啊？高鐵咁夜嘅咩？點鐘有班車咯。哦。9點睇完。係哦。你係咪即買都有啊？即買有啊，呢啲時間冇人打。哦。50幾分鐘到啦已經。哦。哦，幾撚？你輸咗粒啊？不入係會贏咯。你買咗手，買咗嚟啊！我都買你㗎啦。不過得嗰7.2係我唔好。嚇？點啊？一比1差。唔係開頭你嗰粒咧。我繼續。即係咁低咗。你攞，繼續。製造機會俾你嘅。嗱，黃山個要出多嘅喎。我係睇到2節㗎啦，阿康或者阿紅落多節啦。如果睇到，我哋3個睇到2節㗎啦。真係唔得。
馬康如果攰咪到時嗌咯。可能踢10分鐘可以換人㗎。係啊係啊，攞你馬紅踢咗一節啫嘛。嗱，而家又知啲風嚟㗎，啲風多風，哇！一直都冇。係咩？我有好多風喎。你又我錯啦！輝哥，豪哥，打1-1唔少啦，先至嚟啊！ Stop recording. Stop recording.